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又係我 Neo 啊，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嗱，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嚟評測咧啱啱 Insta360佢哋新推出嘅呢一部 Insta360 X4啊。咁早幾日咧喺我個 YouTube channel 上高咧已經同大家出個 post 咧略略講過噶啦。冇錯啦，今次 Insta360 可以拍到 8K 嘅呢部機咧，就係 X4 啦。咁今日咧 Leo 就會同大家咧詳細去介紹下啦，呢部 X4 咧有啲咩新功能啦，同 X3 咧到底佢有啲乜嘢分別啦。咁就同大家咧做一個全方位360嘅評測。嗱，大家咧應該都記得啦，舊時嘅呢部 X3 咧就大約係2022年嘅年尾所推出嘅。咁經過咗大約1年半之後啦，到底我哋新嘅呢部 X4係有啲咩嘅改變呢？雖然咧依家未曾開箱嘅，咁但係大家咧同我都應該知道啦，呢部新機咧兩個重點，第一可以拍到 8K 嘅影片啦，第二咧就係呢部機咧佢係可以裝呢個保護鏡嘅嚇，係啦，兩個重點。咁但係咧除咗呢兩個重點之外咧，其實仲有好多嘅地方咧，呢部 X4 咧係有升級到嘅，咁要同大家慢慢去介紹嘅。好啦，咁唔講咁多廢話，依家咧即刻同大家嚟開箱。好，我哋嚟打開。嗱，呢部新機咧一拎上手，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呢部機咧都大部咗唔少喎。嗱，如果同舊機咧 X3 咧攞上手去比較咧，你見到咧，不論係嗰個高度啦，同埋嗰個厚度咧，其實都真係差得幾遠啊！就咁目測咧，淨係高度咧，我已經見到咧，即係新機嘅話咧，比起舊機咧大咗大約10% 左右㗎。大家知道咧，呢部新機咧可以拍到 8K 影片啦，咁好直觀咧都會覺得咧，呢個新嘅機可以拍到 8K，咁個鏡頭應該係會大咗啦。嗱，同舊機咧去比較咧，大家見到啦，其實兩隻一個鏡頭咧就咁望落去咧，好似係一樣咁大啫，前後都係一樣㗎。嗱，咁而且咧新嘅呢部機咧，佢亦都係繼續咧同舊機一樣咧，係採用翻半寸嘅 sensor， 即係話個 sensor 上高亦都係冇分別嘅。嗱，咁如果個鏡頭同埋個 sensor 咧都係冇分別嘅話，咁點解今年呢部機係會做得大步咗咧？咁原來咧 Insta360 咧就喺呢部新機裏邊咧，去加入咗一張新嘅晶片啦。咁呢張新嘅晶片咧就用5納米技術去鑄造出嚟嘅一張高效能晶片嚟嘅。有咗呢張晶片之後咧，就可以咧機內即時去處理一啲 8K 嘅影片啦。咁但係咧喺機內裏邊咧去處理咁多嘅 data 咧，難免會遇到嘅問題咧就係機身發熱啦。咁所以咧我相信 Insta360 佢哋係因為呢樣嘢咧，所以特登將部機就整大部啲，令到部機咧有更加好嘅散熱性能。咁所以相信咧今年呢部新機咧，因為呢個原因咧，所以咧就做得大部咗啦。嗱，重量方面咧，兩部機咧佢哋嘅重量相差咧大約就係10% 左右啦。咁就由舊嘅呢部 X3 嘅163克咧，就變咗依家 X4 嘅203克嘅。嗱，部機重咗咧，除咗係因為個機身體積大咗之外咧，其實亦都係因為個電池啊。咁今年個電池咧亦都係有變化嘅。嗱，大家見到啦，呢度咧兩粒電池咧嗰個大細都係唔同㗎。X3 同埋 X4 嘅電池咧，好明顯見到 X4 咧係大粒啲啦。點解咧？因為咧電池容量咧其實就由過往 X3 嘅1800個 mAh 咧就升級到依家 X4 嘅2290個 mAh 啦。嗱，官方咧就講話呢個電池升級咗之後咧，依家 X4 咧係可以最長咧係拍攝到135分鐘㗎。咁比起舊時嘅呢部 X3 比較咧，就足足長咗67% 啦。咁所以咧呢部新機 X4 咧嗰個電量咧係會襟用好多嘅。嗱，新機咧除咗嗰個體積啦同埋嗰個重量上面嘅變化之外咧，其實坦白講 X3、X4 咧兩部機嘅外觀設計咧係十分之相似㗎。嗱，我哋細心睇下，其實佢嗰個譬如不論咧係機上面嘅掣嘅擺位啦，正面呢啲機上面嘅掣嘅擺位，同埋側邊電池仲有呢個 Type C 充電頭嘅擺位，其實都係非常之相似嘅。嗱，如果要揾唔同嘅話咧，我就留意到啦，正面咧呢個面板位置咧，你可以見到啦 ，X4 咧呢度咧係加入咗一個間紋嘅防滑設計啦，咁咧部機拎上手嘅時候咧就冇咁跣手啦。咁仲有嘅就係後面嘅屏幕啦。咁因為咧X4 咧佢嗰個機身體積放大咗，咁所以個 mon 咧亦都成比例咁樣放大咗啦。咁就由過往 X3 嘅2.29寸咧就升級咗去依家 X4 嘅2.5寸屏幕啦。咁就大約咧係大咗10% 嘅。
嗱，如果大家咧細心留意呢部 X4咧，佢鏡頭上面邊緣呢個位置咧，就會發現啦，呢個位置咧好似係一個卡口位嚟嘅，冇錯啦。咁其實呢個位置咧就係俾你去安裝呢個鏡頭保護鏡㗎。咁其實咧盒裏邊咧已經咧包咗一套咧原裝嘅標準保護鏡喺度啦。咁咧個安裝方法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咁呢個保護鏡上面咧就有一粒藍色嘅點啦。咁咧佢安裝嘅方法咧就咁吸上去啦，然後將呢個藍色嘅點咧就對準呢個黑色嘅點啦，咁就咁順時針擰上去，聽到咔一聲咧就代表咧呢個保護鏡咧已經安裝好㗎啦。咁呢個保護鏡咧我自己就覺得咧係裝得非常之實嘅。咁我相信咧如果你正常使用嘅話，呢個鏡頭甩出嚟嘅機會咧，我覺得係非常之低嘅，除非咧你自己冇裝實到呢個保護鏡嘅啫。相信咧各位一直有用開360相機嘅用家咧，以前用開 X2、X3嘅時候咧，最驚咧當然就係刮翻個鏡頭啦，因為呢啲嘅360相機咧，佢兩邊都係鏡頭。其實譬如我呢度就咁放喺台面嘅時候，你都唔知點擺咧，因為兩邊都係鏡頭啊嘛，除非你打側咁擺，打側咁擺又驚佢跌咁樣。咁但係依家咧喺呢個 X4上面有呢個保護鏡之後就好唔同啦，因為如果你即係可能刮花咗，好唔小心整爆咗個鏡嘅話咧，其實你只需要咧上網即刻去買翻一套新嘅保護鏡去換咗佢咧，又可以繼續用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設計咧，其實對於一眾石機嘅用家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貼心嘅設計啦。我覺得呢一個保護鏡嘅設計咧，為呢個 X4咧亦都加咗唔少分㗎。除咗標準嘅保護鏡之外咧 Insafinity 咧亦都推出咗另一款咧係叫做防刮強化玻璃嘅高級保護鏡啦。咁咧就係我手上面呢一款啦。咁標準保護鏡啦，同埋呢一個高級嘅保護鏡咧，其實都可以喺網上面咧去買到嘅。咁個 link 咧我已經放咗喺影片嘅 description 裏邊啦，咁大家咧可以自己去睇翻啦。好，再睇下入邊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今代 X4嘅保護套啦。咁見到個保護套嘅設計同上一代 X3咧就好唔同嘅。咁今年咧就加入咗呢個雙拉鏈嘅設計啦。咁呢個雙拉鏈嘅設計咧，亦都令到你係可以咧係留翻一個空位咧，就俾你去插 Type C 線用嘅。咁咧你就可以做到充電嘅時候咧，同時又可以保護到部機啦。袋裏邊咧亦都見到啦，有兩個嘅袋仔喺度啦。咁相信呢兩個袋仔咧就係俾你去裝呢個鏡頭保護鏡去用嘅。咁除此之外咧，盒裏邊咧亦都有一啲嘅鏡頭嘅布啦，同埋一個 Type C 線啦，仲有一啲嘅說明書。咁就係咁多嘢啦。咁盒裏邊嘅嘢咧就同大家咧睇得七七八八啦。繼續咧又同大家嚟講下咧呢部新機咧佢喺拍片方面嘅升級啦。呢部 X4嘅新機咧，佢依家係可以拍攝到8K 30fps 嘅高解像全景影片㗎。過往3代 X 系列嘅機咧，佢都只能夠係拍到5.7K 嘅影片嘅啫。咁所以喺呢部 X4 推出之前咧，如果你想稍為有高少少嘅解像嘅全景影片去拍攝嘅話咧，咁你就只係得一個選擇嘅啫。咁就係2年前左右推出嘅呢一部1寸 sensor 可以拍到 6K 嘅 One RS 啦。咁但係嗰陣時嗰部機咧，嗰個售價係講緊大約係6300-6400左右㗎。咁即係同 X 系列嘅機咧，就嗰個價錢相差得幾遠啦。可能係講緊爭成2000幾蚊。咁所以咧嗰個價錢咧，坦白講就唔係話幾親民嘅。咁但係咧，終於嚟到2024年嘅今日咧，Insta360咧就話我哋帶嚟呢一部可以拍到8K 嘅 X4啦。咁而呢部新推出嘅 X4，佢嘅售價係幾多呢？會唔會好貴呢？咁呢部 X4咧，佢嘅官方參考零售價咧就係3999蚊港幣。咁亦即係話比起過往 X3嘅3200蚊左右，係貴咗大約係700零蚊啦。咁我覺得咧呢個升幅咧係絕對合理嘅，因為呢部機淨係呢個8K咧，我都覺得已經係值回呢個700零蚊嘅升幅啦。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呢個稍為價錢上面嘅調整咧，我覺得係十分之合理嘅。依家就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我用呢部新機所拍出嚟嘅8K 影片啦。睇到呢部 X4 所拍出嚟嘅8K 影片咧，我第一個感覺咧就係覺得拍出嚟嘅嘢真係好清啊，同埋啲顏色都幾唔錯咧。可以睇下天上面咧嘅藍色啦，同埋嗰啲雲咧，即係睇起上嚟都好分明、好清楚嘅。咁同埋個顏色我自己都係相當之滿意嘅。過往啦 5.7K 嘅影片咧，佢其實經過後期取經之後咧，大概可能除4左右啦。咁所以咧，其實每一邊咧就大約得翻係1080P 嘅解像度左右啦。
咁但係依家我哋有 8K， 咁 8K 經過後期取景之後呢，每邊呢就大約係有2K 左右嘅影像。咁嗱，按數字上面去計算呢，咁依家 8K 嘅影片呢，就比起過往嘅 5.7K 呢，係清晰度係高咗78%㗎。嗱，我知道呢各位買機呢，當然就係想睇多啲呢部機所拍出嚟嘅 8K 影片啦。咁但係呢部分呢，我就唔同大家 show 咁多嘅 sample 住啦，因為我關於呢部機呢，仲有好多嘅 feature 呢，想同大家介紹嘅。咁所以呢，我就會喺影片完咗之後呢，喺影片嘅結尾部分呢，就可能放幾分鐘嘅 sample 影片，咁大家呢，睇完呢條嘅評測之後呢，就可以呢慢慢睇嗰啲嘅 sample video 啦。頭先咧就同大家講過咧，呢部新機有張新嘅晶片啦。咁有咗呢張新嘅晶片之後呢，依家嘅 8K 影片呢，佢就用咗一種新嘅編碼制式呢去做 codec 啦。咁呢個制式呢，就叫做 H.265 啦。嗱，咁呢個制式呢，相比起 H.264 呢，其實有啲咩分別呢？咁大概呢，就係呢個新嘅制式呢，佢喺同樣嘅檔案大小之下呢，佢係可以保留多啲畫面上面嘅 details 啦。不論係顏色同埋清晰度呢，亦都係會比起 H.264 係做得好嘅。咁所以簡單啲嚟講咧，呢個新嘅制式之下拍出嚟嘅影片呢，就會係比起過往係靚啲啦，同埋你後期製作嘅時候呢，可能去調色嘅時候呢，嗰個自由度亦都係會大啲嘅。仲有嘅就係啲檔案啦。咁以前呢 X3、X2 呢，佢哋所拍出嚟嘅影片呢，係會有2個嘅檔案嘅。咁好多時呢，唔知大家有冇呢個同樣嘅經驗啦。咁就係抄檔案嘅時候抄咗一個檔案，跟住就唔記得抄另外一個，咁然之後呢，就開唔到嗰個檔案出嚟去睇嗰個全景影片啦。係因為以前嘅機呢，佢2個鏡頭係分開2個檔案嘅，咁所以就係會有一個麻煩嘅地方啦。咁依家 X4 呢，佢就改善咗啦。咁佢就將2個檔案咧就 group 埋，就成為一個檔案啦。咁所以依家咧就唔會有過往咧可能抄漏咗檔案或者開唔到檔案嘅情況出現啦。仲有嘅就係檔案大小啦。咁可能大家咧都會擔心啦，呢部機佢拍到 8K 影片，咁即係話佢嘅檔案大小可能都有翻咁上下㗎喎。咁會唔會話真係拍一陣嘅影片咧，其實就已經炸爆咗張卡呢？咁可以同大家咧嚟分享下啦。一張64G 嘅卡咧，大約就係可以拍到40分鐘嘅 8K 30fps 影片㗎。咁所以係啦。我自己咧其實係會建議大家可能買翻128G 嘅卡嘅，咁就大約有80分鐘嘅8K 影片啦。咁就會相對上我覺得比較足夠咯。因為坦白講，其實如果你出去拍一日嘅影片，講真40分鐘嘅話呢，其實一陣間就拍晒嘅。咁所以呢，如果拍 8K 影片嘅話呢，我就建議即係機卡方面呢，嗰啲空間就預翻鬆少少啦。同埋大家買呢啲嘅卡仔嘅時候呢，亦都要留意啦。咁最好呢，就買翻 V30 嘅卡啦。嗱，如果大家擔心買錯或者可能買張卡之後呢，喺 X4 上面拍唔到 8K 嘅影片嘅話呢，我就建議大家呢，可能就去翻 Insta360 佢哋官網上面呢，去買佢哋嘅機卡啦。咁就即係一定用得到啦。另一樣大家可能會擔心嘅嘢呢，就係呢部機會唔會有過熱嘅情況呢？嗱，咁我自己呢，就同大家測試過㗎啦。咁我試過呢，最長喺呢部機上面呢，就係拍過一條40分鐘嘅單車片啦。咁測試當日溫哥華嘅氣温呢，就大約係10度左右啦。咁我哋就喺海旁度踩單車。咁當其時嘅氣温呢，可以話係幾凍㗎。拍攝嘅途中呢，我有嘗試拎起個部機呢，咁就感受下部機嘅温度啦。咁我就感受到呢部 X4 呢，拍攝途中呢，確實呢部機係熱熱地㗎，咁但係呢又未至於話好熱嘅嚇，即係我頂多可能會用暖機去形容啦。同埋拍攝呢40分鐘嘅影片裏邊呢，佢亦都冇因為過熱呢而自己斷片嘅。咁因為以前嘅機，例如係 One RS，佢去拍6K 嘅時候呢，佢拍到可能20零分鐘嘅時候，佢係會自己斷片啦。咁但係喺呢部 X4 上高呢，咁我就見唔到呢個情況嘅。咁可能因為溫哥華呢邊呢個溫度相對比較低啦，咁我唔知道喺比較熱啲嘅地方去用呢部機呢，會唔會又有唔同嘅表現㗎？咁但係至少喺我今日嘅測試裏邊呢，我就見唔到有問題嘅。咁拍攝完之後呢，我去撳呢一個停止錄影嘅掣呢，佢就都 save 得幾快嘅，即係唔會話好似 save 相咁樣 save 咁耐啦。佢可能大約係幾秒鐘呢已經可以 save 到一條40分鐘嘅 8K 影片嘅，咁所以 saving 方面呢就冇任何嘅問題。嗱，除咗呢個 8K 嘅拍攝模式之外呢，其他拍攝模式呢其實亦都有升級到嘅。嗱，好似呢個 5.7K 嘅拍攝模式啦，咁就由過往嘅 5.7K 30fps 呢就升級到依家嘅 5.7K 60fps 啦。咁呢個模式呢就最適合大家咧去拍攝一啲可能係運動嘅時候嘅畫面啦，就可能個畫面喐動比較多嘅話咧，咁用高 FPS 嘅模式去拍攝咧，拍出嚟嘅畫面咧就會比較順暢啦。不過咧，大家要留意啦，因為 5.7K 咧佢用咗呢個高 FPS 去拍攝之下咧，咁佢拍出嚟嘅檔案咧其實亦都唔細嘅，咁拍出嚟嘅檔案就同 8K 嘅影片咧係差唔多一樣咁大嘅，咁所以咧拍嘅時候亦都大家需要留意呢一點啦。
嗱，如果你係嫌60格係唔夠咧，咁你可能就會想揀呢個 4K 嘅模式啦。咁因為咧依家嘅 X4咧，佢嘅 4K 全景模式咧就由過往嘅60 FPS 咧就升級到依家嘅100個 FPS 啦。嗱，仲有嘅就係呢個子彈拍攝模式啦，咁咧就由過往 X3 嘅 4K 120 FPS 咧就升級到依家 X4 嘅 5.7K 120 FPS 啦。嗱，繼續咧就講下單鏡頭拍攝模式啦。嗱，咁單鏡頭拍攝模式咧就由過往嘅 4K 30格咧就升級到依家嘅 4K 60 FPS 啦。咁通常呢個單鏡頭模式咧，我自己咧就係可能係全景拍攝模式咧，我冇晒位嘅時候咧，我就會用呢個單鏡頭模式啦，因為佢可以慳啲位去拍得多啲嘅時間啦。咁可能你拍緊 5.7K 60格嘅時候，跟住你唔夠位嘅話咧，你就可以即刻轉做呢個 4K 60格啦。咁佢就大約可以拍多40% 嘅時間啦，咁最少嘅空間咧拍到最多嘅片。仲有嘅就係跟拍模式啦。咁呢部新機咧依家可以拍攝到 4K 30 FPS 同埋 2.7K 嘅120 FPS 嘅。同埋亦都加入咗一個新嘅功能啦，咁就叫做 Max View 啦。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可以拍得闊啲啦，咁就可以拍到咧170度嘅超闊嘅視野啦，咁就可以影得多啲嘢啦。仲有嘅就係 Time Lapse 啦，咁就由過往咧嘅 X3 嘅 8K 咧就升級到依家嘅 11K 啦。咁其實亦真係等於係7200萬像素，不過係 Time Lapse 嘅模式啦。咁其實以前 X3 都係可以拍到嘅，不過以前 X3 咧就要後期就喺軟件裏邊去合成，咁先可以拍到11K 嘅影片。咁但係咧依家有咗呢個新嘅模式之後咧，佢就直接可以機內咧去 output 一條嘅11K 影片俾你啦。仲有嘅就係影相嘅功能啦。咁呢部機影全景相嘅功能咧，就同過往 X3 咧就冇分別嘅。咁都係咧一樣係拍到7200萬像素嘅高解像相片啦。咁亦都係可以拍到 RAW 檔同埋 Pure Shot 嘅。除咗拍片方面嘅升級之外咧，呢部機傳輸檔案嘅速度咧，亦都比起過往快嘅。咁 X4 嘅 Type C 頭咧，就由過往 X3 嘅 Type C USB 2.0咧，就升級到依家 Type C USB 3.0啦。咁依家咧 X4 咧，如果駁線落去，可能 MacBook 上高去傳輸大約120GB 嘅檔案，就大約需要60分鐘左右。X4 咧亦都加入咗一個細心位嘅，咁就係一個電量顯示嘅功能啦。咁就俾你插咗 Type C 線去充電嘅時候咧，係可以顯示翻呢部機仲有幾多電力嘅。咁就好似咧智能手機一樣。好啦，呢部 X4 咧大部分嘅新功能咧都同大家講得七七八八啦。咁到底咧今年呢部 X4 其實值唔值得大家買咧？嗱，我自己咧就覺得今年呢部 X4 咧其實都幾值得大家買㗎。嗱，Leo 今日呢條片咧就拍到咁長咧，其實就唔係話想抌大家時間，所以特登拍到咁長嘅，而係呢部新機咧 X4 咧真係確實喺好多方面都有升級到啦，幾乎咧係每一個拍攝模式咧，佢都好似係有升級到咁樣。嗱，我其實覺得呢部新機咧，佢單係呢個 8K 嘅拍攝功能啦，同埋呢個可以拆嘅保護鏡設計咧，其實已經足以說服我咧去買呢部新機啦。即使佢係加咗價，佢係貴咗700蚊，咁但係我自己覺得佢以咁多嘅新功能同埋頭先講嗰兩個咁 key 嘅 feature 咧嚟講啦，其實我覺得佢呢個升幅咧係相當之合理啦。咁所以咧，我自己真心覺得咧，今次呢部 X4 咁犀利咧，其實都真係冇乜嘢唔買佢嘅原因喎。嗱，成條片啦，講到呢部 X4 好似真係好犀利，乜嘢都好好咁樣。咁但係其實有冇啲咩地方係唔好嘅咧？我知道大家中意聽唔好嘅地方㗎嘛，係咪先？咁其實係有嘅。咁我自己覺得咧，其實呢部機如果佢個 sensor 咧可以做得再大啲咧，就更加好啦。因為咧，其實大家知道啦 ，X4 同 X3 咧都係用緊半寸嘅 sensor 啦，咁但係佢嗰個像素就提高咗好多喎，咁啊提高到去 8K 啦。咁其實咧 sensor 上面每粒像素咧個吸光量就會從而減少咗，咁所以咧其實喺低光環境下拍攝嘅能力咧，可能就冇一寸 sensor 嘅 One RS 咁強啦。咁所以咧，如果呢一部機咧佢升級 8K 之餘，佢仲可以有個一寸 sensor 嘅話咧，就更加 perfect 啦。咁當然啦，我哋係要俾空間 Insta360 佢哋進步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下次可能係唔知幾耐之後嘅 X5 咧，可以有一個大啲嘅 sensor 嘅話咧，我就覺得更加 perfect 啦。好啦，如果你係對呢部 X4 咧係有興趣嘅，你想將佢買翻屋企嘅話咧，你點樣去買咧？咁其實咧你可以用 Leo 咧嘅呢條購買連結咧去買嘅。咁咧用我嘅 link 去買嘅話咧，就會有一啲嘅贈品送翻俾你啦。嗱，詳情咧你可以睇翻影片下低嘅 description 啦，去揾翻條 link 啦，同埋睇翻有啲乜嘢係會送翻俾你噶。好啦，咁啊今日咧呢個 X4 嘅評測咧都七七八八啦。
嗱，如果你覺得 Leo 今日所拍嘅呢條影片咧係幫到你嘅，你覺得係實用嘅話咧，咁就請你幫我做幾件事啦 ，like 同埋 share 我今日呢條影片啦，仲有訂閱我呢個頻道同埋打開通知功能，咁我下次咧再推出新影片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得到啦。嗱，大家唔好忘記喎，完咗呢條影片之後咧，就會有一啲 8K 嘅影片 sample 咧，大家可以睇嘅。好啦，咁今日咧講咗咁多先，我係 Neo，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